大家好，今日是2021年4月25号，一个非常舒服的星期日的上午来的。不如我们去看看最新大桥在这个上午的情况。Vivi 有了张号码。欢迎来到 Vivi 主仔 Channel。大家好，今天其实就是一个星期日的上午来的。大约的时间是8点到9点的时间。咁朝头早唔使开工嘅时间下咧，条大桥嘅状态系点嘅咧？咁我哋好快去睇下啦。咁啊，最近四月尾呢条大桥，咁啊见到啦，水面上咧其实就好悠闲嘅。咁啊间唔中咧会有啲艇咧就经过咧，似乎咧出海咧钓鱼嘅。嗱又，而再去扫去右手边咧，其实就系、是、将军澳蓝田隧道啦，个接驳桥驳翻嚟桥呢边。咁啊，其实今朝非常之舒服啊，所以咧就好想好快咁样整一条短片咧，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咁至于隧道嗰边咧，其实就而家。起到就如火如荼的，因为咧隧道驳出嚟有段连接路啦，上桥啦。咁其实卖个关子先啦，咁就应该呢个星期咧就会Vivi 会出条片咧，就讲翻将军澳蓝田隧道最新嘅施工情况嘅，包括埋咧喺呢一橛啦，而家我哋远距离望啦，究竟近距离嘅情况系点嘅咧？例如隧道口嘅情况啦，隧道口一出嚟连接路驳过去将军澳南嗰边系点咧？呢边其实咧嗰啲跨湾桥接驳啦，同埋驳翻去将澳南嘅工程咧，睇上嚟复杂好多嘅。咁啊，嚟紧呢两个礼拜咧，就会 Vivi 有条片咧，详细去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呢边嘅发展情况噶啦。咁啊，大家记得留意 Vivi 主仔 channel 啦。好，今日系咁多，多谢各位收睇啦，我哋下一集再见。如果想看多啲跨灣大橋的施工情況咧，記得去翻 Vivi 主仔 channel 入面啦。咁啊，揾到 playlist 咧，你發現咧超過10條片咧係講跨灣大橋嘅，咁啊可以慢慢去欣賞一下啦，各位。亦都可以 join 翻我哋 group 嘅 channel 啦，咁喺 Facebook 嗰度嘅。Easy answer. Okay. Why Vivi channel?